我係阿 Cat， 今日就一個細個成日食嘅零食港式雞蛋餅啦。呢個呢就真係童年回憶嚟嘅。咁做法同埋材料呢都非常之咁簡單。咁而家一齊睇啲材料先啦。呢啲就係今次所需要嘅材料啦。首先要整溶舊牛油，最方便就係擺入微波爐度叮30秒啦。未完全溶晒嘅話呢，揾隻匙羹攪溶佢就得噶啦。之後要準備一個大啲嘅碗，將啲低筋麵粉過篩。有啲過唔到篩嘅話呢，就唔好要啦。之後加入糖啦、雞蛋、蛋黃，仲有牛油同埋泡打粉。篤爛嗰2隻蛋黃先，再撈勻佢哋。啱啱撈嘅時候呢，會覺得有啲乾嘅，但係撈下呢，就會變得濕潤噶啦。撈到大概咁樣呢，就得噶啦。跟住要鋪返保鮮紙靜置10分鐘。之後就要將啲粉漿倒落個擠花袋入邊啦。可以攞一個高啲嘅杯咁樣擺個擠花袋啦。之後再倒啲粉漿入去。裝好之後就將啲粉漿推前少少，之後再綁埋佢。剪一個大概1cm 嘅口，喺個焗爐盤上面擺一張牛油紙，之後就可以擠啲餅出嚟啦。呢個步驟呢都算係成個過程入邊最難同埋最煩噶啦。呢度大家真係要俾啲耐性啦。呢度個粉漿唔建議擠得太厚，太厚嘅話個餅冇咁容易脆嘅。大概咁樣就得噶啦。重點係每個餅嘅直徑要大概係2cm，呢個好緊要啊！個餅嘅大細呢係會影響焗嘅時間同焗嘅溫度嘅。仲有啊，餅同餅之間要最少有1cm嘅距離，如果唔係佢哋焗嘅時候呢可能會黐埋咗㗎。焗爐要預熱到攝氏155度。如果個焗爐有風扇模式嘅話呢，可以用呢個模式去預熱會快啲嘅。焗爐預熱好就可以焗佢哋啦。上下火攝氏155度焗大概15至20分鐘，都係嗰句啦。每個焗爐焗嘅時間呢都可能有偏差嘅，大概15分鐘到就開始要睇火啦。我呢個係焗咗18分鐘嘅雞蛋餅焗好啦，等佢哋攤凍少少就可以起佢哋出嚟啦，咁就搞掂啦。我想講今次整呢個雞蛋餅真係超級脆咯，勁脆啊！頭先喺條片入邊咧都提過，撈完啲粉漿之後咧要靜置10分鐘之後先可以用嘅。咁講一講點解啦。左手邊嗰個咧係有擺咗10分鐘之後先整嘅，右手邊嗰個咧係冇擺，直接拎去整嘅。右手邊嗰個好明顯係冇咁靚嘅，睇落表面比較粗糙。其實因為今次個食譜係用到泡打粉，令到佢容易啲整啦，同埋失敗率低啲嘅。泡打粉嘅作用咧係會令到個餅鬆化啲嘅。咁佢一遇到水呢，就會產生反應噶啦。佢啱啱產生反應嘅時候呢，係會釋出最多嘅氣泡嘅。而亦都因為呢啲氣泡呢，個完成品表面會比較粗糙咯。左手邊嗰個因為粉漿擺咗一陣先用，所以個泡打粉反應得最強嘅時間呢已經過咗啊。咁佢表面呢就會光滑啲啦。近鏡再俾大家睇清楚啲啦。你睇下左邊嗰粒係好明顯靚啲、滑淨啲嘅。其實成個食譜唯一有難度嘅地方呢，就係擠粉漿嗰度啊，因為個餅嘅大細呢係好影響之後嘅步驟嘅，包括焗嘅溫度同埋焗嘅時間呢都會影響嘅。咁呢個食譜嚟講啦，其實每粒餅大概要係2cm嘅直徑咁大咯。如果個餅比較大嘅話呢，可能需要較高嘅溫度啦，同埋較長嘅時間去焗嘅。咁呢點大家可能要注意翻。咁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日嘅食譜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